今日好簡單，今日好簡單，攞隻細少少嘅 minnow 啦，沉水嘅呢隻就60 cm 啦，好似7 gram 嘅啫。今日試下喺呢個淺場度睇下有冇嘢拖下啦，因為有機會掛底啦，咁啊所以就換翻單鈎嘅，係啦，咁啊即係等佢冇咁容易掛底。呢度，哇！哇，係斑仔啊！哇！哇！破龜啊！呢度，哇！呢條沙巴嚟喎，好似。哇！最尾都中翻條，哇！呢個要係咁影個相先。